大家好，又係我160啦。咁今次軍票庫咧就會多咗呢個有琪琪嘅系列啦，就係呢個新鮮滾熱辣 GQX 同埋鐵血呢個新嘅牙聲煲聲。今次冇朋友嘅關係，所以由格出嘅。好地，除咗常規配置嘅卡同埋棋之外咧，今次仲有個5抽1嘅 EX。許願馬抽同古迪利亞，佢即刻走開係咩意思？係咩意思啊？我許願啊，格格，過嚟，你過嚟我先可以許願成真。嚟啊，聞下幫我係咪啊？覺得邊頭冇啊？已經米已成炊喎，但係。對上一次出棋呢，已經係當年嘅第一水連棋嘅 ST01至04啦，直接跟翻 starter 嘅內容，可能為咗差異化多啲人買，今次就跟一堆二畫同要抽嘅 EX 咁賣，就係咁輕易啊，就令我呢啲賭狗上身啦。如果唔中我許願嘅，可能我會再買咯。4號咧就出咗新消息啦，唔知大家有冇興趣呢？咁我就好期待啦。咁嚟緊都會拍條片咧，講下呢個新消息嘅，就係啲棋嘅內容。Fucking yes！完全唔 get 點解佢開冇可以開成咁咯，即係右上角嗰個斧頭做咩事？因為其實佢應該穿窿咯，個設計。可能我個人比較低調，雖然而家多數都係開卡為主，但係我都算係玩開戰棋模型先，後面先入卡限。咁好啦，依家就可以全都要啦。原本咧呢條片係講得切第2日就出嘅，咁結果就發生咗啲意外啦。大家睇到條片後邊咧就明白呢個意外嘅啦。我想吐槽下個說明書咯，雖然我理解佢想可能環保一張紙過，即係一邊咧就係 K-Mac 啦，後邊就係說明書。但係因為上次咧我工作空間仲係好大，所以我就冇吐槽到呢一個點啦。咁今次個工作空間咧就細咗勁多啦，所以我就想吐槽個說明書會唔會太大張咧？到底係跟住呢個時候咧就開始作業啦，呢隻嘢佢就開始亂咁揈啦，佢想咬爛我個史迪仔地氈咯。當我發現佢嘅時候，梗係要阻止佢噶啦。咁我哋就開始呢一個打交爭霸戰啦。喺呢個戰爭入邊係唔會有贏家嘅，因為輸嗰個啊，永遠都一定係愛對方嗰個多啲嘅，即係我啊。所以我就榮敗呢個流血收場，真係我又要暈血啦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大家記得 like、訂閱同埋 share。散會。